在廣州。Hello， 歡迎嚟到 Open Rice 大灣區。喺廣州有一間開咗7年嘅堅持做原切牛扒嘅店啦。咁佢依家已經開咗13間分店咁多喎。哇，咁佢都幾有實力喎。而且聽講佢一個套餐啦先係100幾蚊，咁人均100蚊都唔使喎，好抵啊！而且咧，佢唔單止係現揀現煎，仲可以買肉帶翻屋企自己煎喎。咁我真係唔知道佢啲肉有冇咁靚啦，就一齊去睇睇咯。哇！行到嚟門口呢度咧，就見到呢度有個好大嘅雪櫃啦。呢度有好多個部位啦，而且睇起身佢每一嚿都係好厚嘅喎。佢嘅雪花紋路係非常之靚嘅，每一塊都睇得清清楚楚。係咪要稱嘅？因為呢度有稱嘅啦。我們點牛扒是在這裡拿了放上去嗎？哦，好的。我今日係諗住點佢嘅雙人餐啊，唔知佢嘅雙人餐有冇咁厚啦？咁我哋一齊入去睇睇啦。Hello， 一位啊，呢邊咯。好。我哋點餐嘅話就係響前台嗰度自選嘅牛扒。有冇啲套餐係比較抵食啲？有㗎，我哋而家有上一個158嘅雙人餐啦，同埋一個168嘅戰斧套餐啦。我覺得呢啲都係比較多人揀嘅。嗱，我又出翻嚟啦。咁如果係單點嘅話咧，就好似呢位姐姐咁樣喺呢度揀肉，然之後去稱就得。不過因為咧，我今日係點套餐嘅，其實套餐咧佢係比較標準嘅一個重量同埋佢嘅肉質啦。唔知我今日點嘅呢幾個套餐入邊用係咩肉咧？咁我都問一問啦。我想問下，我點嗰幾個套餐入邊咧，佢會選邊個部位嘅咧？嗰個168嘅戰斧咧就係400克嘅重量。M3嘅話係呢種和牛嘅板件，就係160克嘅重量。158嗰個熱盤套餐咧就係呢個厚切嘅板件啦，跟住重量係300克，大概呢塊差唔多。係啦，300幾克。套餐嘅話就係呢個重量。我哋正常嘅話同客戶推介，我哋會首先了解佢係即係中意食瘦少少啊，定係肥少少嘅部位，或者中意食韌啲嘅，定係食嫩啲嘅。真係一啲識食牛扒嘅叫做大哥啦，佢通常嚟到咧都係揀呢種頂級嘅，即係呢種雪花紋係比較係啦多嘅 M9級嘅和牛，同埋呢種硬肉。佢嘅油煎冇日本和牛咁豐富，但係呢種反而就係適合攞嚟煎。又好似日本和牛嗰種就係唔適合攞嚟煎，煎出嚟個口感係真係香，但係好流。反而呢種 M8、M9級嘅和牛咧，佢煎出嚟嘅口感就係會啱啱好適中，佢又唔會話好流，但係佢嘅香味又係保持得好好。我哋煎之前，我哋嘅師傅會稍微落少少海鹽，就等於提佢嘅鮮味，就直接煎啦。咁差唔多上台嘅時候咧，再放翻少少黑胡椒，係鮮黑胡椒，即係唔係黑椒醬。咁樣啊，即係咁佢嘅味道會唔會真係好淡咧？你一啲醬都唔擺過？唔會㗎。你好似如果你點呢種油脂比較豐富嘅部位啦，其實佢煎出嚟嘅香味係好濃郁嘅。哦，即係真係原汁原味。冇錯啦，原汁原味。咁其實佢哋嘅產地喺邊度咧？澳洲。哦，呢度都係澳洲啊。係啦，都係澳洲嘅。佢雖然話放咗啲小米辣啦，唔會好辣，佢更多係一種比較鹹咯，又會有，我覺得會太濃郁啦呢個醬汁。我啱先都擠咗啲胡椒粉同埋海鹽嘅，呢一份點胡椒粉同埋呢個海鹽嘅咧，係我最中意嘅。即係佢唔會冚咗牛肉嘅味道啦，即係我都係覺得原切咧會有啲味道有啲淡嘅，咁配呢個醬汁咧又太沖啦，會冚咗牛肉本身嘅味道嘅，所以其實海鹽同埋呢個胡椒咧係最好嘅搭配。咁我呢個點嘅係5成熟咁上下咧，其實上嚟都會見到有少少嘅血水，即係如果大家咧比較介意啊呢啲生嘅話咧，就記得要叫翻熟啲㗎啦，7成啊或者9成都 OK 嘅。原肉嘛，你說就是原肉還有板腱。
它就是一份就是350克，一共就2個人的。哦，啱先咧係我哋喺出邊揀嗰陣咧，咪講到佢一份大概係350克嘅。咁其實呢個套餐呢個350克佢係分咗2個部位嘅。咁我今日係喺呢個 OpenRice 上邊買㗎啦。佢其實上邊都標得好清楚，一個係眼肉啦，同埋板腱嘅，即係加埋一齊就係350克啦。2個人食啦。咁我發現嗰啲牛扒咧，其實佢醬汁咧都係一樣嘅，同啱先 M3嗰個都係呢個綠綠地嘅。咁就首先試咗佢個牛扒先。其實如果唔點佢個醬汁咧，佢個牛肉嘅味道都好濃下嘅。呢一份啦，呢個部位係可以完全直接就食原味嘅，啲味道下係啱啱好噶啦。肉眼望落去咧，可能會肥啲咯，佢嘅口感上邊咧就係會滑好多、嫩滑好多嘅。呢份嘅牛肉味更加重啊！我自己會更加中意呢個。咁呢個牛扒咧，佢上到嚟咧係滋滋聲嘅，然之後你睇下佢呢度有好多黃油啦。咁佢黃油嘅味都係好重嘅，即係對比啱先我哋食嗰啲啦，佢啲味道會發散晒出嚟，我聞到好濃嘅黃油啊，然之後隔離放咗啲洋葱啊，仲有啲蒜啊，所以佢陣味咧係真係好重嘅。呢個我一開始係點得比較生少少嘅啦，咁佢呢個盤有300度嘅高溫嘅話咧，就可以喺上邊。喺度捋一圈啦，就可以加熱翻佢，令到更加熟啦。咁我其實都係厚切嘅，你睇下佢中間都好大一嚿。呢份嘅口感同啱先我食嗰啲咧係有啲明顯嘅區別嘅，佢咧更加係筋道會更加明顯啲啦，冇咩味道嘅其實，可能就係黃油嘅味道。咁多份入邊咧，我覺得呢個醬汁同呢個扒係最搭嘅。啱先開頭嗰陣都講啦，呢個品牌從18年開到依家咧已經開咗13間啦。咁佢可以喺特別係疫情嗰經營咁困難嘅情況下邊，佢都可以持續增長咧。我覺得最緊要係因為佢呢個肉質啦，佢係堅持原切啦，肉質啊，無論係新鮮度啦，都係非常之好。所以如果係大家唔介意比較生嘅話咧，佢肉質咁好嘅情況下邊係可以即係3成啊或者5成嘅話咧，可能食落嘅口感會更加好嘅。咁我啱先咧食完，我覺得佢啲肉質非常之靚咧，咁啱喎，佢呢度可以買翻去自己煎啦，所以我呢度都揀2嚿拎翻去啦。咁我上邊咧其實已經係稱好晒啦，都標明咗價格嘅，有平有貴咧，大家睇自己嘅預算啦。呢個安格斯板腱咧，呢份都好抵喎，先21個幾啦。呢個和牛嘅咧就會貴啲啦，46，不過同佢哋嘅克重都有關係嘅。睇下呢度都重啲啦。所以自己睇自己嘅中意食嘅部位啦，或者係厚度啊，或者咩嘅話咧，去揀就係啦。今日就消費呢2嚿，帶翻去我自己煎一煎。唔該。嗱，我就買咗呢2份啦，我覺得我今餐咧就非常之正啦，啲嘢質素 OK， 再加上佢價格又 OK 啦，呢度嘅環境咧又舒服，最緊要係咩？就係個冷氣啊夠勁啊！所以話大熱天時啊，都唔怕話食到成身汗啦。好啦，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